今日2月13號嚟 Tesla 青衣嘅地方拎車啦。今日做車主嘅第一日，喺呢度啦，校車啦，啱啱拎完牌簿，入到嚟間房間裏邊，而家咧就喺度等熒幕顯示可以去拎車，咁就係睇呢度。指示咧，我就係橙色嗰個啦，叫我請前往校車區啦。好搞笑，下面有啲咩等待燈光表現唔關我事嘅嘢啦。去校車區啦。Tesla 嘅時光隧道。好啦，行咗成個停車場啦，喺嗰邊嗰個右邊嘅我入嚟行咗個圈，終於揾到啦！我架車喺度啦，佢冇黐車牌咧，我完全揾唔到佢啦。行一圈先，咁就架車啦，然後行咗一圈，其實架車叫好好喎，因為又冇花啦，冇剩啦，嗰個貼位車牌啦 ，Tesla 嘅服務質素真係不足。好啦，咁我哋應該就出發啦。set 好架車啦，咁所有嘢 set 好晒啦。咁而家就準備走啦，聽住歌，係啦。希望所有嘅駕駛一切順利啦，多謝我朋友嘅祝福。好啦，走啦。正常車咧，你入前檔咧，佢自己已經識行㗎啦。咁但係而家呢啲電動車咧，你一放腳佢就停㗎啦，話停又停㗎啦。但係出邊啲車唔係嘅，個景好靚啊！係啦，啱啱新車開啦，一出到嚟個車廠見到呢個咁靚嘅景，真係冇得說真係。好啦，咁趁呢個機會咧，就同大家分享下我買呢個 Tesla Model 3呢個basic 版啦，或者我哋叫後驅版啦，係啦。咁個使費究竟係幾多咧？咁等嚟緊買車嘅朋友咧，有一個好嘅預算。係啦，咁我喺2025年嘅大概12月啦，頭嘅時間咧就訂咗一架車嘅。咁嗰陣時入咗2000蚊訂，而嗰陣時標價咧就249000港元。係啦，咁基本上咧，佢一直做緊一啲企業優惠啊、劏車優惠啊，以及推薦碼優惠啊，就已經幫你先減咗31900蚊㗎啦。呢個係先幫你減咗先嘅，係啦。咁你大概啦，咁就21萬啦尾數。咁你21萬咧，咁啊大家可以點樣準備咧？嗱，19萬幾啦，大家預咗呢個數啦。基本上，如果大家係跟 Tesla 佢指定嘅銀行咧去申請免息貸款咧，就分60期，大概每個月就供3000蚊左右啦。係啦，咁你最後批到個額咧，應該19萬左右，大概啫。每個人應該都有少少分別嘅，係啦。咁我扣晒咩企業優惠啊、一換即係雜項啊、唔同嘅費用啊，咁我19萬7咧嘅貸款咧，都將呢筆數咧過埋俾 Tesla， 係啦。咁我去拎車之前咧，就俾埋最後嘅尾數，就20314蚊嘅尾數，係啦。咁呢一筆錢咧就係俾 Tesla 嘅，咁就係我哋買車嘅錢嚟嘅。好啦，咁當然仲有其他費用啦，包括政府嘅牌費啦，係啦，2200啦，係啦，包埋嗰啲過戶噶啦，即係我做咗一換一，係啦。咁然後咧，因為我係新手司機啊，又係未夠25歲啊，咁所以咧我嘅保費好貴嘅，27000啦，27000有找啦，加埋即係頭先所講啦，其實我係有中一換一嘅，咁但係因為我自己冇車，咁即係坊間就買啲 quota 翻嚟，咁做咗一換一咧就嗰個叫做中介啦，係啦，我稱為中介啦，就收咗25000蚊。係啦，呢25000蚊咧就幫我揾咗個舊車主啊，然後佢就幫我做一換一啦。咁所以咧，點解政府牌費會2000零蚊咧？就係因為要加埋嗰個舊車主過戶俾我咁樣。呢度咧都唔小心 list 漏咗一筆數啊！13000蚊，係啦，13000蚊咧就係我
即係呢個話我覺得大家要小心。如果大家坊間買25,000，即係可能大概即係買個1換1 quota 啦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係想將架車交俾 Tesla 去劏車咧，咁即係話你要買咗舊車主架車啦，係咪？咁買呢個舊車主嘅車咧，個舊車主經中介收咗13,000蚊，係啦。咁即係話我成個1換1咧係25,000蚊加13,000蚊，即係都38,000先完成到1換1。係啦，咁但係我諗價錢都差唔多，因為我見1換1嘅 quota 出邊有好多其實都炒到3萬蚊先有個 quota，因為大家都趕尾班車啊嘛，即係1換1應該都唔會再有啦咁樣。咁但係我唔理嗰13,000蚊住啦，咁我嗰25,000蚊咧，咁嗰個中介就聲稱咧佢會有1萬蚊嘅汽車美容券，咁其實即係我要用噶啦，咁如果我哋蝕咗啦咁樣，因為我原本都想黐隔熱貼，咁我呢1萬蚊嘅代用券加埋我自己後補多26,000蚊，咁就黐咗4邊車窗嘅隔熱膜啦，同埋車身嘅鍍膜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就再使咗2,600咁樣啦。咁大家而家熒光幕所見到嘅就係大概費用啦，咁就係 list 漏咗個13,000蚊。咁大家預啦，或者我哋都預啦，其實你而家買架車咧最少都預8萬至10萬蚊，即使有免息貸款，你都會預一個咁樣嘅叫做首期啦咁樣。好啦，咁不過我講到呢度先啦，費事條片太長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可以用我 promo code 咧去買 Tesla 嘅汽車啦。我相信都有好多 Tesla 嘅粉絲，所以先會睇呢條片嘅。係啦，希望大家都可以成為 Tesla 嘅一份子，成為準車主啦。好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